本土民主反共，普羅政治民聲起義。My Radio 2016。普羅政治學院維園年宵攤位又嚟啦！2月2號年24至2月8號年初一朝早，維園年宵市場31至32號檔普羅熱血聯合攤位，精選產品包括新款 T-shirt 689 Go to Hell、We Are Hong Kong、我係香港人、麥通匪類黑白新版本，仲有各款鬱文、李怡、陳雲著作，記得嚟維園支持我哋啦！普羅政治學院維園年宵攤位現正招募義工，如果你可以喺年宵期間過嚟維園幫我哋手，可以將姓名同埋聯絡電話電郵到 hkproletariat@gmail.com， 又或者打24673088報名。多謝大家支持。貫徹聲嘶力竭，繼續青筋暴現，身體力行，隔空發功，毓民踩場。現在同你剖析政治。好，毓民踩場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首先要交代下呢個年宵過年嘅情況點樣啊？過年嘅情況，咁頭先講咗啦，係嘛？咁即係頭先你又話喂驚落雨啊，落雨點算？我好驚，我唔係淨係驚，我真係好驚。咁冇計㗎，你如果落雨就即係嚇，咁啊一定係冇生意㗎啦，係咪？咁啊唔好蝕本咪得咯。咁你都要做㗎，咁因為《議事報》佢啲節目全部直播㗎嘛，有佢哋照做㗎嘛，係嘛？咁我哋都有一晚咧，就個節目就喺年宵嗰度做嘅。咁其他啲就正常嘅，咁然後年初一嗰日咧係禮拜幾啊？年初一啦，禮拜一我聽講。咁啊年初一就係往年我哋都係休息嘅 ，OK。咁我哋就唔係傳媒嚟嘅，我哋係網台嚟嘅啫嚇。咁阿大亨就話我哋議事報係傳媒嚟嘅，所以我哋係年中無休嘅嚇。咁就係冇假期嘅，佢哋全部都做節目嘅。咁呢個我哋真係好佩服啲後生仔啊！咁我哋呢個台就唔係嘅，我哋呢個台咧就。即係其實我哋都冇放假嘅，不過即係嚇一間唔中啦，係嘛？即係呢？唔係咁喺我角度嚟講，我當然可以唔放啦，但係毓民一定要放咯，因為呢個牽涉到即係身體嗰個健康嘅問題，你即係隻眼起碼要休息下啦。年紀大啊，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喂，但係首先我哋要講講就係話喺嗰個年宵嗰度咧，我哋有邊一日會喺度啊？因為啲支持者可能過嗱，我就會過兩日，我係會將個時間表擺上去嘅，即係我咩時間喺度啦。因為咧其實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咁就嗰個禮拜基本上咧，即係都係要開會嘅立法會。梗係啦，拉布最緊要。咁就要開會啦，咁變咗咧就有啲時間就喺立法會啦。咁除咗立法會時間，咁夜晚黑噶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夜晚黑就一定係喺維園噶啦。OK。呢個就必然㗎啦，係嘛？晚飯後咁就一定喺維園咯。嗰個時間就係必然嘅，即係逢係晚飯後就會喺度。咁日頭咧就晏晝咧就未必每一段時間都喺度咯，係嘛？咁大部分時間都喺度㗎啦，理論上。咁同埋我哋下禮拜做節目嘅時間，即係大概點安排法？咪另行公佈咯，呢個。哦，OK，即係一切照舊嘅，基本上就係。咁你係定年初一嗰日嘅啫。係。OK。年初一嗰日就休息嘅，就係咁啦。其他啲時間照舊，冇變嘅。咁我有一日咧就喺維園做嘅。咁呢個毓民踩場維園版啦。係啦，我年年都有做嘅。嗰個咧就係議事報直播嘅。OK。咁我哋又直播嘅，即係我哋攞佢條 link 嚟播咁一樣啫嘛。係。咁呢個咧而家寫咗2月4號禮拜四咧，就毓民踩場維園年宵版。咁啊10點至11點咧做1個鐘嘅。咁禮拜日都有一場嘅7號 ，OK，咁8號咧
就年初一過年啊嘛。禮拜日嗰日係年29嚟㗎嘛？係啊，係。咁咪啱咯。咁即係話我哋年初一唔做，其實就禮拜日就做咗，禮拜日就做咗㗎啦。喺呢個維園做嘅，OK。咁啊，毓民踩場維園年宵版，咁大家可以去維園睇現場。OK。我諗今年一定人多，今年一定人多。我就望咗啲長遠天氣預測咯，就下個禮拜嘅上半部就會有啲落雨，但係下半部就好天咯。哦，咁啊穩陣啦，穩陣啦，唔使驚。因為係又好驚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、6號、7號 ，OK， 6日2、3、4、5、6。7咪就啱啱係2號就禮拜2、3號禮拜3。你頭先報嗰係咩邊個台？According 呢個 Weather Underground 嘅。咁啊正晒！天文台我唔信嘅而家，講埋得啦。香港天文台係唔撚信。唔撚信。同埋天氣氣温會比而家凍少少，但係就冇上個 weekend 咁誇張。凍都唔緊要，千祈唔好落雨。一落雨就啲人就唔係好敢。唔係好想出街啊！呢個都好簡單啫，嗱呢啲係搞掂啦，係咪先？通好易啫，但係落雨就唔好搞啊！落雨凍包到咁我搞掂啦，係嘛？咁啊嗱個安排就咁啦。呢個毓民踩場維園版就係2月4號同埋2月7號啊。咁啊晚上10點至11點就喺維園有現場版，咁大家可以去維園即係去現場啊。即係嚟支持我哋啊！當然支持我哋就除咗聽我哋節目之外咧，就唔該你磅水，係嘛？磅水買嘢，即係我哋又印咗啲 T 恤啦，係咪？好多嘢買今年。係啦，有 T 恤啦，有呢個有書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可以嚟幫襯下啦。咁你唔買書唔買 T 恤就入啲錢咁都得嘅，係咪？係咪咁啊？應該咁講。啱啊！咁因為真係。即係講到錢啫，講錢係失感情嘅。不過我哋啲支持者就冇乜所謂嘅，佢都會撐我哋嘅嚇。咁啊今日咧就係呢個2016年嘅1月28號，係咪啊？係。咁啊28號，咁啊距離呢個29、30嚇31，有冇31啊？呢個月有1月啊嘛，1月大係1月大有31咁啊大家仲有呢3日就唔該幫手啦，即係嚇月費啊交月費即係。未交過月費嗰啲咧，就諗清楚就應該要交噶啦，係嘛咁耐，咁我哋實施呢個月費計劃都咁耐咯，咁你都未交過，咁咪即係似乎就說不過去啊！真係，咁嗰啲過去一直支持我哋嗰啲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即係毓民喺呢度再次代表 MyRadio 同埋我自己咧，多謝大家啊！咁因為咧一個即係我哋咁嘅網台要營運咧，都係好艱難嘅，咁但係眨下眼有咁多年啦嚇。咁當然我哋都係會繼續努力嘅，即係希望可以做得好啲。咁啊特別係啲年青人嘅節目咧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佢哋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個用月費嚟支持佢哋係一個最好嘅支持嘅行動嚟嘅，最實際對佢哋嚟講亦都係一種鼓勵，係嘛？咁而家我哋有啲即係比較多即係朋友支持嘅節目，包括呢個本土論壇啊，呢個即係建國研習班啊，呢啲咁嘅節目啊，仲有呢個嗱，其實有幾個譬如話合眾唯識啊、學生主場嗰啲咧，我哋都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啦，呢啲節目。咁當然四眼哥哥嘅節目啦、Ray Wong 嘅節目啦，仲有盧斯達嘅節目啦，呢幾個節目咧，其實呢班後生仔我哋睇到佢又有明顯嘅進步啊，係咪？即係當然有待改善啦，有啲地方咁，但係事實上係有明顯嘅進步，同埋有嗰個心去做好嘅節目，係咪？即係你睇到佢哋都可以掌握到成個即係而家社會嗰個脈動咧，佢可以掌握得到嘅。咁而且有時有啲好好嘅見地同埋觀點，係代表啲後生仔佢點樣睇而家嗰個時局，係嘛？而家個時局就係老一脱嘅人同啲後生嘅睇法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有權力嘅人同冇權力嘅人嘅睇法又唔一樣嘅，所以你今次呢個所謂網絡23條嘅拉布戰，你睇到，即係我自己講過好多次，係咪有？因為我一直以來咧，對究竟能否成功將呢個網絡23條拉到咧，我比較上係悲觀啲嘅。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嚟講，你睇到連泛民主派嘅朋友都行出嚟話：我哋而家係拉布啦，咁啊，係嘛？由唔承認拉布到承認係拉布，係咪？咁呢個我覺得今次
可以拖到咁耐啊，到而家為止都仍然係未正式進入一個全體委員會階段。雖然今朝早即係已經係進入咗個全體委員會階段，第一個部分嘅辯論就講呢個合約凌駕性嘅修訂案呢，即係嗰個其實係郭榮鏗嘅修訂案嚟嘅，不過由陳鑑林作為委員會嘅主席提出嘅啫。啊，大家唔好誤會係哇咁好死啊！呢個民建聯嘅議員提出一條咁嘅修訂案啊，即係呢個合約凌駕性嘅問題係嘛？咁但係事實上咧就係郭榮鏗提嘅，我都就呢個合約凌駕性提咗修訂案，結果政府就唔俾我提，呢個主席又唔俾我提啊。咁呢個我會喺即係呢個合約凌駕性嘅嗰個辯論咧，我哋又會講嘅嚇。咁今朝早就幾個一開始咧陳鑑林講，跟住有幾個人就講呢個合約凌駕性。咁我覺得都有少少唔對路嘅，因為即係我發現即係譬如話陳志全，當然佢講嗰一節15分鐘都係點到題嘅。但其他啲人好似啦啦咳咳咁樣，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提咗個休會待續議案，咁就我記得我係11點幾嘅時候你就開始講噶啦，咁就由11點幾去到今日8點鐘休會啊，即係呢9個鐘頭、8、9個鐘頭都係講我嗰個休會待續議案，咁啊總共咧超過20個議員發言，其中有6個咧係泛民主派嘅議員，建制派都有幾件，包括梁美芬啊、蔣麗芸啊、陳鑑林啊、王國興啊，咁就火花四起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呢個火花四起就因我而來嘅，係嘛？咁我又覺得幾好啊，係咪？嗱，本嚟呢啲中止待續、休會待續或者扶委俾一個專責委員會，呢啲都係拉布嘅一個方式，即係話你通過議事規則賦予你有呢種權力，就某一個議題你提出一個adjourn中止待續或者休會待續，咁每一個即係休會待續又好，中止待續又好，甚至扶委俾一個委員會都好，你每個議員都可以講15分鐘嘅，咁嗰度就已經可以拖1、2日嘅時間，係嘛？咁而家建制派呢，佢採取一個新嘅策略，就係每踏正即係譬如話踏正12咁啊，即係每一個鐘頭佢就放風10幾分鐘，自動放風。咁佢呢種做法咧，就係愛嚟抗衡你嗰個所謂點算法定人數，唔俾你立亂響鐘。平時咧佢坐齊喺度，你冇得響，但係一踏正12啊，譬如3點、4點踏正咁，佢就集體離場，集體離場喎。15分鐘未夠15分鐘之後翻返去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話叫佢呢叫做放風，佢哋可能唔識解啫，坐監嗰啲放風啦。咁今日咧林鄭月娥咧就嚟探班，係撐啲建制派賣咩燒肉啊、叉燒啊、啲蛋撻啊咁樣係嘛？咁我就唔係好想食啦，係嘛？費事一陣間話你食人有拉布啊，咁啊要咩拉屎啊，真係係嘛？咁就林鄭嘅態度係好強硬嘅，梁振英又好強硬嘅，咁所以而家個發展就係嗱，雖然而家即係我今日喺個議案裏邊個發言咧講得好清楚㗎啦，時日無多，咁但係政府咧佢又唔會褪，唔會話將呢一個版權條例修訂案收起，咁佢會採取一個方式就一路去到呢個財政預算案，特別係嗰個臨時撥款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每次即係財政預算案公佈之後咧，另外就要通過一個臨時撥款嘅，因為你喺財政預算案正式立法會通過係嘛？之前有一段時間咧係一個過渡期，咁你要俾錢咁，因為我哋個財政年度咧，政府就係到3月31號、4月1號開始噶嘛，到呢個月嘅3月31號就冇錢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變咗你個財政預算案通常要5月中先能夠通過嘅，咁你一定有個過渡期，嗰個過渡期就係有一個不臨時撥款喺即係立法會係一個決議案嚟嘅，佢就唔係要去財委會。即係得到呢個議員嘅支持喺財委會撥款，唔係佢直情喺大會裏邊咧，將佢變成一個 resolution 就通過呢個決議案，咁佢就可以攞嗰嚿錢啦咁樣。咁而家3月16號就要臨時撥款，咁你而家去到3月16號呢嚿嘢都未完嘅。咁政府我哋而家收到風，佢會做嘅咧就係用議事規則第91條，即係將一啲會議程序凍結咗先。咁即係換言之，先通過呢一個臨時撥款，跟住先再傾呢一個版權條例。咁即係話佢唔撤回，佢係要鬥到底，點都要令到呢個版權條例通過。咁但係事實上，而家成個立法會呢一屆嘅會期到7月中就完啦。
係嘛？咁跟住有18條標嚟緊嘅。咁我就唔知佢想點啦，可能就將個責任咪推俾即係泛民嘅議員，就你哋阻住個地球轉，影響民生。咁今日有啲議員已經講㗎啦，我哋一定要投票支持嗰啲反對拉布嘅人，拉布嗰啲我哋要 vote them out， 呢個梁美芬講嘅，講到即係義憤填膺咁，係咪？爭啲 vote 咗你 out 啊！你老味真係。剛才嚟講請投梁美芬實得一票喎。係啦，我哋冇喂好容易做咁樣選舉單張，支持689請投梁美芬一票，嚇幫我助選啊，幫你助選啊！如果你支持689請投梁美芬一票，幾好啊？係咪？即係等於台灣啫嘛。如果你支持馬英九請投國民黨一票，咁就係咁樣死得啫嘛，又係咪？嗱，而家成個情況就係咁樣，我估計政府佢就會用嗰個議事規則91嚇。因為初你要估計佢為咗咁樣拖落去，咁你嗰個臨時撥款點搞先？跟住又財政預算案係嘛，又要辯論係嘛？即係我哋過咗年之後又要辯論呢個施政報告㗎嘛，係咪？即係而家可以開嘅大會嚟討論呢個即係版權條例嘅時間唔多㗎嘛，係嘛？咁而家其實已經去到最後階段㗎啦，就係嗰個全體委員會係嘛？大家去就個修訂案發言係嘛？咁小弟咧。而家就輪到我話事啦，即係我嗰 part，因為我40幾條，一條講15分鐘，你咪同我計下咯，係嘛？咁其他啲議員就嗰幾 part 嘅修訂案要發言嘅。咁嗱，而家咧提呢啲休會待續又好，中止待續又好，副委俾一個專責委員會，呢啲咁樣咧講15分鐘咧，泛民嘅議員大部分都有講嘅。OK， 譬如上一個呢個副委嗰個有26個議員，包括我咧，我。同埋25個泛民議員都有講嘢，每人講15分鐘。中止待續嗰個亦都係，但係二讀嗰個咧就走漏咗幾件，就范國威啊、梁國雄啊、陳偉業。咁之後大部分嘅泛民主派議員咧都可以就呢啲中止待續啊、二讀啊、呢個休會待續都會發言15分鐘。但係去到嗰個所謂修訂案辯論嘅時候咧。即係有啲人可能講一節15分鐘都難，因為嗰啲係好技術性嘅嘢嚟，係咪？因為你一離題，主席就喐你㗎啦。你講合約override 咁呢個可能都容易講。你講政府嗰啲修正案咧，你好難講，係咪？你講呢個公平使用嗰個修正案，又可以喺度扯一輪都可以講。但係你講政府嘅修正案，或者講我嗰42個修正案就好難講㗎，係咪？所以變咗咧，而家。即係拖長咗嗰個時間，但係仍然係有隱憂喺度嘅。因為如果佢決心夾硬一定要過，佢都係會過嘅喎。你明唔明？因為去到呢一 part 喂，我哋而家用埋休會待續啦，係嘛？跟住再諗下，仲有啲咩空間可以唔係討論嗰個修訂案，然後可以拖佢嘅，係嘛？而家都喺度度緊㗎嘛，又係嘛？咁而家去到呢一個時候，即係呢種咁嘅對立咧，越嚟越激烈啦。係咪？當然有幾個因素嘅。第一就係好似我哋較早時所講，泛民主派落晒水啦，佢冇得選擇，行唔到翻轉頭。所以今日先至會出現我提呢個休會待續嘅時候，劉慧卿議員行嘅，即係到佢講嘢嘅時候，我支持黃毓民議員嘅休會待續議案。哇！啲人覺得好似好撚大件事咁樣，尤其喺嗰度契弟叫林記，係嘛？有度抽水。喂，即係佢哋提啲中止待續又好，副委我哋咪一樣支持，因為嗰個係拉布嚟，乜拉布嘅一部分嚟㗎嘛。咁你而家落咗水參與拉布，如果你夠膽話唔支持我個議案，咁你即係點啊？你話唔支持我議案，你都講15分鐘，咁先叫拉布，係咪？即係咁解啫嘛，呢個係嘛？咁所以即係唔好覺得好似好大件事啊！即係已經係變天啦！屌你真係係嘛？唔係㗎，佢哋一樣係咁憎我嘅，明唔明？不過就叫做4個字，叫刑格細禁，係嘛？落晒水。你黃碧雲今日發言都係啊，我支持黃毓民議員嘅休會待續。我哋呢個都係拉布嚟嘅，咁刑拉布啦嘛，而家係。咁我咪話咯，即係但開風氣不為師，成功不必在我啊，就咁啦。咁而家情況即係因為你泛民落晒水，所以呢一個即係修訂案嘅辯論可以拖咁長。呢個拉布
即係而家係幾乎可以咁講啦，全體泛民主派議員都參與嘅，係嘛？因為由呢個民主黨被圍之後啊，早期啦嚇，初即係喺立法會辯論呢個修訂案嘅時候，民主黨嘅人喺呢個立法會大樓下邊2度被圍之後，係嘛？由佢哋最初宣布不參與拉布，但會積極發言，到而家承認佢係拉布，係嘛？咁都有個過程啊，係嘛？你睇到噶嘛？咁當然有啲人就話佢受制於啲網民，係嘛？即係政府都係呢個態度。咁喂，你網民係一小撮，我咪同嗰個秘書長容偉航講咯。我話網民咪人啊！你係咪有冇上網？你係咪網民啊？我話係咪先？網民投票嘅最係咪先？網民投票，網民咪人嚟嘅咩？成日網民係咪？即係而家嘅情況去到就係你泛民主派都有參與呢個拉布，先至可以令到個會議可以拖咁長，係咪？所以今日就輪到我哋提呢個休會待續啦，跟住呢個修訂案我哋開始就要發言啦。咁呢個已經係最後一個階段，最後一個階段就係去到已經係要過年之後啦嘛，係咪？過年又有一個大會係休息噶嘛，跟住3月頭又開2會啊嘛，係咪？3月亦都有一個大會係要停噶嘛。嗱咁樣落去嘅話，就4個字叫時日無多啊嘛。但係雖然係時日無多，政府佢即係面子裏子都要，甚至不要裏子都要面子要同你砌。即係林鄭月娥最近個表現，大家睇到啦，係咪？話你有權唔好用到盡啦，一係又話你啲議員啊黐咗人工啊唔做嘢啊，係咪？今日連阿黃碧雲都抽佢水啦，你33萬一個月喎，係嘛？我哋嗰啲等於你零頭咗立法會議員都講呢啲嘢啦，佢可能冇聽我朝頭早講啊，我講咗啦已經，係咪？咁即係兩個陣營嗰個對立咧，係已經係好明顯，即係呢個僵局已經造成啊。亦都冇乜機會可以即係化解個分歧又臨近選舉咧，即係而家泛民主派嘅態度亦都相對比較清晰啲，係嘛？咁其實個政府都要檢討一下嘅，你係咪繼續咁樣蠻幹落去咧？係咪？咁但係而家其實講嚟講去就一個人啦，呢條友就叫做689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大概佢認為製造衝突多啲矛盾，佢連任嘅機會就更高。呢個就係即係我哋而家觀察到嘅，包括林鄭月娥，即係我成日講一個咁幹練嘅政務官，到咗而家佢都擺出一副我已經豁出去㗎啦，我唔會唔會虛與委蛇啊，即係唔會對你啲民主派虛與委蛇，係嘛？我唔會敷衍你，我又唔會討好你，要砌就大家一齊嚟砌，即係個態度好清楚就係咁樣噶啦嚇。咁當你政府最高層嗰2個都係咁嘅態度，就話要砌嘅咁完全冇任何和解嘅空間、溝通嘅空間嘅，咁呢個就必然係一個死局嚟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死局到最後嗱，我必須要承認係對公眾咧係冇好處嘅，係咪？當然而家出現嘅就係咪賴我哋咯，係咪啊？咁喂大佬，喂一條鎖匙點會響咧？係咪先？你政治就係互動噶嘛，係嘛？咁我又唔會呼籲個政府叫佢懸崖勒馬，即係改弦更張啊！我唔會講呢啲嘢嘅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基本上都係一個戰鬥格㗎啦，冇得傾。不過奈何我哋勢孤力弱，係嘛？得一支公。但係而家成個客觀環境就係大家虛衡下呢個形勢。喂，泛民主派全部都焗住落晒水喺呢件事上面至少。所以我喺個附委動議裏邊，我有篇文章，大家可以上網睇得到嘅，同埋我喺立法會嗰個演講嚟嘅。條標題就係即係如果遇到惡法，泛民主派可以唔參加拉布咩？咁啊？其他應該咁講喎，泛民主派沒有不參與拉布的本錢。係啊，唔係咁，但係個前提就係嗰條係咪惡法先係咪？咁而家你睇到呢條版權條例鬼搞到佢真係周身痕，咁你如果你真正23條嚟到嘅時候，用呢個方法咁咪死得啦。嗱，跟住另外一個戰場就喺財委會啦，聽日就財委會又要講呢個港珠澳大橋。
後日咧，而家陳健波加會由朝開到晚，禮拜六攞命。朝頭早9點開到夜晚7點，佢就係都要呢個港珠澳大橋要過。咁我覺得即係佢就一定會過到嘅。咁問題就係你泛民可唔可以行出去，即係應我呼籲霸佔主席台，咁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呢樣嘢啦。咁但係呢個你冇群眾壓力㗎嘛？呢個你冇網民嘅即係呢個對佢批評啊嘛。唔係嘅，呢個都係其實即係大家都好清楚，即係牽涉嘅錢係好多噶嘛。咁而家當然就大家鬥恐嚇啦，譬如高鐵唔起啊，又唔見咗幾多億啊，又幾多人冇工做啊，咁講呢啲嘢噶啦嘛。而家全部都係講呢啲噶啦嘛，講咩啫？係咪？到頭來將個責任就推晒俾你嗰啲所謂拉布嘅人啊嘛。咁而家佢哋提嗰啲37A，咪每個批准你10條、20條咁冇用噶嘛，所以我提都唔提噶，因為我提過俾你否決晒。係咪啊？搞到我司法覆核，跟住仲要輸錢，而家，唉，所以我咪話月費俾多少少，大佬我交俾法庭都要7皮，係咪？就係咁解啦。咁呢啲係為咩啫？係嘛？好，我哋休息一陣先。毓民踩場維園年宵版將會喺2月4日星期四晚同埋2月7日星期日晚10點至11點，維園年宵市場31至32號普羅熱血聯合攤位現場直播，歡迎大家到時一齊嚟維園踩場啦！呢餐真係好滿足啊，好開心喎！係好味啊，都覺得。不如我哋埋單咯喎。好，夥計唔該。師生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想問呢餐幾錢啊？我哋呢度係自選費用嚟嘅，你覺得我哋呢餐值幾錢就俾幾多錢啦？哇！有啲咁着數嘅嘢啊！我而家又窮，我又冇乜錢喺身，咁我就俾0蚊咧。喂，淨係呢個哥哥仔都唔止0蚊啦！你諗下，人哋樣樣都要錢，燈油火蠟又要錢，食物成本又要錢，侍應又要錢，廚師又要錢，裝修又要錢，清潔都要錢㗎。你咁樣咪即係人哋做蝕本生意，咁唔得㗎喎，好快執笠㗎喎，你以後冇好嘢食㗎啦。咁我又唔應該咁自私嘅，你又講得幾有道理嘅。好啦，我決定俾錢。我決定俾10蚊啦。喂，10蚊你都俾得出嘅，有冇搞錯啊？頭先同你講完你都冇檢討嘅，呢個係西餐嚟㗎嘛。我哋一於俾嘅200蚊，一人100蚊。多謝。相信大家都有聽開 My Radio 嘅節目啦。其實除咗我哋一班主持之外，幕後仲有好多唔同嘅人付出過努力㗎。而呢一點一滴嘅努力，雖然大家未必喺鏡頭面前見到喎，但係我想講 My Radio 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㗎。冇錯啦，而家每個節目嘅月費只係需要68.9。你嘅少少支持造成我哋好大嘅推動力，從而令到我哋做得更好。請大家記得繳交節目月費，用行動撐你哋嘅心水節目啦！